都超強鋭風。都係嗰句，因為大啊嘛。係啊，夠大啊！如果行翻80至100啊，佢我哋風力會上升30% 嘅。咁樣兩條一齊踢。好，2點鐘，Hello 大家好，Hello 冬至快樂，Hello 大家好，我哋係Max One天氣預警啦。好，自我介紹咗先，Hello 大家好，我係林東岳，就係負責Max One 嘅風暴直播嘅主播啦，一啲嘅美術啦，同埋一啲嘅預報內容嘅。好，大家好啦，我係 Isa 啦，咁可能好多觀眾都係第一次見到啦，咁我係23年加入嘅，咁我咧就主要係做預報組啦，即係平時大家直播見到嘅稿啊，或者可能日常貼文嘅一啲嘅文咧，都係我哋會寫嘅咁樣。好，咁我哋就即刻啦，就進入今日嘅回顧啦。咁咧破盡咗紀錄嘅風雨季，頭先開始之前都聽到大家已經喺度討論緊啦。今年嘅風雨季咧係破盡紀錄啦。咁所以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翻今年一啲唔同嘅極端天氣啦。同埋我哋對應呢啲做應對呢啲嘅極端天氣時候嘅一啲嘅點點滴滴，咁都會同大家分享翻。好。嗱，我哋首先都循例講下我哋嘅歷史先啦。咁好，我講翻我哋嘅歷史先啦。咁如果熟我哋嘅朋友都知道，我哋已經係成立咗13週年㗎啦。咁咧係啦，12年就成立咗香港熱帶氣旋預警中心啦。就係嗰陣時我嗰陣時就應該係中2、中3嘅啫。咁就嗰陣時都係純粹一個係玩玩下嘅心態啦，就成立咗呢個網頁啦。咁就喺 Facebook 開咗個 page 啦。咁慢慢就喺16年嘅時候就有我哋嘅直播風暴嘅直播啦。咁就會提供一啲嘅風雨預報嘅內容，同埋咧會回答大家唔同嘅提問。咁咧直播咧就喺16年10月嘅海馬同埋沙利加影響香港嘅時候咧，就係第一次做。咁但係個內容上邊經過接近10年嘅直播啦，咁我哋都不斷進化啦。內容上面比起喺10年前嘅內容真係爭好遠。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係兩個世界嘅內容嚟嘅。好，跟住去到18年之後啦，我哋就同第二啲嘅氣象專業就合併啦，就改咗名做 Max One 天氣預警。好，跟住去到2023年嘅時候咧，如果大家都有冇買到書？係啦，我哋第一本嘅氣象書啦，解構氣象點線面就見得晒啦，喺度。咁係啦，咁我哋就出咗呢本書啦。好，跟住咁去到25年，咁我哋已經13年啦。咁我哋而家有13個成員啦。咁我哋嘅年齡分佈都真係幾大下㗎。你係最細嗰個啦。係，我今年都係讀緊大學嘅咁樣。係啦，由讀緊大學去到3字頭嘅成員都有嘅。咁我哋嘅網頁喺今年4月咧就翻新咗啦。咁就進一步加強唔同嘅風暴啊、暴雨啊一啲嘅極端天氣嘅預報服務嘅。咁好啦，即刻同大家回顧下，數一數今年嗰啲紀錄先。咁我哋講咗打風先啦。嗱，今年咧打咗14次風啦，係有紀錄以嚟最多嘅，係啦。咁有進入咗香港500公里範圍嘅風暴數量咧，都有成11個，係平咗1968年同1974年嘅紀錄嘅。咁同埋大家都眾所周知啦，已經係打咗2次嘅10號風球啦，華加莎同埋7月嘅韋柏。咁呢2次10號風球咧，都為我哋帶嚟唔同程度嘅破壞，亦都有唔少嘅地方咧，都係錄得具破壞性嘅暴風去到颶風嘅風力嘅。咁好啦，跟住交俾 Isaac 講下降雨方面啦。好啦，咁講完風啦，我哋講下雨咯喎。嗱，我哋直至去到12月18號，我哋暫時咧全年嘅累計雨量咧係達到2556.4毫米，係略高於氣候平均值㗎。咁今年咧，大家都相信係有體驗到係咁怪紅黑雨啊嗰啲，其實都係嘅。今年咧，我哋係發出咗46次嘅黃雨啦，16次嘅紅雨啦，同埋5次嘅黑雨啦。咁3項咧都係破晒紀錄㗎。係啦，咁同埋一個月掛5次黑雨，即係一個月之內啦，由7月尾去到8月中啦，掛咗5次黑雨啦，係從來都冇試過，同埋係破盡晒所有暴雨系統有設立以嚟嘅紀錄嘅。
咁好啦，咁我哋即刻同大家講下第一個10號風球7月嘅委拍先，交俾 Isaac。好啦，咁我哋今年咧就掛咗2次嘅10號風球啦。咁第一次10號風球咧，隻風咧就叫委拍嘅。委拍咧係一個颱風級別嘅熱帶氣旋喺香港以南掠過㗎。咁香港受到佢嘅影響啦，多處係吹暴風至到颶風影響，呢啲風咧都係有破壞性㗎。我哋可以睇翻呢張嘅風力分佈圖啊，咁可以見到香港嘅離岸地區同埋高地咧係受到颶風嘅影響，當中包括高地嘅昂坪同大老山，離岸嘅長洲泳灘、長洲橫瀾島同埋喺維多利亞港入口嘅青洲，咁其實咧市區咧都係吹暴風至烈風，中環碼頭北角咧都係錄得暴風㗎。喺8個嘅風球參考站當中咧係有4個係吹烈風或以上嘅風力，咁當中包括流浮山、機場、西貢同埋長洲8號風球咧係達標㗎。我哋會形容咧，今次對比過往近年嘅一啲10號風球啦，委拍咧係算一個比較弱少少嘅10號風球，但無論如何啦，因為香港近海平面嘅地方都係有錄得颶風，咁所以咧係唔存在唔達標一説㗎。嗱，咁喺委拍打嚟嘅時候咧，我哋都面對咗唔少嘅挑戰。嗱，不過咧委拍係一個幾穩定嘅風嚟嘅。咁佢喺形成之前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傳統同人工智能模式咧，都已經係超前鎖定咗佢係會打埋嚟㗎啦。基本上係早成個禮拜都知會打風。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佢埋到嚟嘅時候，佢只係一個喺呢張雷達圖可以見到啦，佢係一個颱風級嘅風暴啦。佢嘅結構唔算係好好，你見到佢北面嘅眼壁啦，喺埋嚟嘅時候咧，都唔係一個好完整嘅狀態。咁所以咧，我哋打埋嚟嘅時候，最大嘅挑戰就係因為佢只係一個颱風級，同近年唔同嘅10號風球，即係好似山竹等等唔同，佢係一個只係達到強颱風級嘅風暴。咁所以佢嘅颶風範圍咧，未必係好平均咁樣咧，係分佈晒喺成個眼壁附近。咁所以我哋就要睇實佢嗰個埋到嚟時候嗰個嘅結構嗰個嘅變化係點樣樣，同埋佢個路徑會變成點樣樣，咁所以再去評估去做呢個嘅預報。咁嗰日嗰個嘅直播咧，我哋稍後都會再講啦。就係因為我哋都真係要睇實佢埋岸時候嗰個嘅結構嗰個變化同埋強度嗰個些微嘅變化。咁所以我哋嗰日嗰個嘅內容上面喺9號風球個直播個內容上面，我哋都已經我哋係7點幾做直播，咁我哋都打稿打到最後一刻，咁所以就令到嗰日個直播係有少少甩漏啦。咁但係我哋都真係委拍最大嘅挑戰就係唔去到最後一刻都唔知個最終個結果會係點樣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委拍成個喺預報過程裏邊，我哋面對最大嘅挑戰嚟嘅。咁亦都係好苦惱，即係例如可以喺度透露多少少當日我哋諗嘅嘢嘅，就係委拍嘅時候咧，我哋咧掛9號風球之前，我哋準備9號風球直播嗰份稿嘅時候咧，10號風球嗰個概率咧，我哋曾經係有2個方案嘅，一個方案就係出中等，一個方案咧就係出中等至高嘅。咁咧因為去到呢啲情況咧，我一定係最後拍板嗰個啦。咁所以都真係非常之苦惱，究竟俾中高定係中等好？咁最後係俾咗中等嘅，因為去到我哋截稿嗰一下啦，佢個結構都真係未必係非常之好。咁我哋都冇一啲好內部嘅數據，咁所以都睇唔到佢北面眼壁嗰個嘅風勢有幾大。咁所以我哋最後係出咗中等呢個嘅預報嘅。咁同埋啦，咁我哋委拍咧都真係幾超前部署喎。冇錯啊！咁其實咧，我哋係喺1號風球發出之前啦，係超過12個鐘啦，我哋就預計啦，8號風球嗰個機率咧係極高嘅，因為咧當時電腦模式咧都普遍預計啦，委拍咧會以一個正常至偏大嘅環流咧係都已經鎖定咗會登陸珠江口去到廣東西部沿岸，咁所以其實我哋都睇咗好多日㗎啦，都覺得香港吹烈風嗰個機會都頗高，咁所以喺電腦模式嘅預測都咁穩定嘅情況下啦，我哋就已經提前超前部署咗，我哋就評估8號風球嘅機會咧都係極高，咁最後亦都當然有發出啦。咁好啦，
講多少少我哋鏡頭嘅背後啦，就係嗱，如果大家有印象咧，我同大家重溫翻先。8號風球係嗰一晚嘅半夜12點掛，9號風球係7點零掛朝早，10號風球就係2個鐘頭之後9點20分掛嘅。咁我哋基本上咧喺委拍嚟嘅時候咧，我哋每升一次風球咧都會做一次直播嘅。咁所以換言之咧，係3號風球做一次，8號一次，9號一次，10號一次咁樣做嘅。咁我哋盡量原則上咧都會想喺轉風球嘅時候做到直播嘅。咁究竟點樣講得切出街嘅咧？咁我都收到唔少朋友問點解會咁準時10號風係一掛，我哋就直播到咧？咁呢個係啦，會唔會你哋有啲乜嘢嘅係出唔到街嘅嘢係知道嘅咧？咁其實咧呢個咧可以睇下下版先。咁其實咧，我哋掛完9號風球之後咧，要做嘅嘢咧就係等運到啦。等咩運到咧？如果有聽開我直播咧，我都講到厭㗎啦。我都成日話橫瀾島嘅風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要睇橫瀾島嘅風力嘅。咁所以喺掛咗嗰日掛咗9號風球之後咧，我哋就好似喺度睇住啲籌款數字不斷升咁樣樣，就要睇住橫瀾島個風升勢係點樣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嗰朝完咗直播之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不斷，因為已經去到最後階段，咁所以咧，我哋做到嘅嘢咧，基本上唔多噶啦，你只可以係睇住啲數點樣升上去再同埋睇下佢嘅風向啊，風力個變化。咁所以咧，我哋嗰一日咧喺8點幾嘅時候，橫瀾島開始吹暴風嘅時候咧，見到個跡象就係橫瀾島嗰陣時咧，仍然係吹偏北風嘅。嗱，正常嚟講，橫瀾島個地形咧係吹東北風嘅時候咧係最大風，咁即係話已經個風升緊，但係佢仲吹緊偏北風嘅話，咁即係話佢轉東北風嘅時候，個風有進一步向上升嘅趨勢。咁所以咧，我哋大概聞到鑊味，即係聞到差唔多啦咁嘅時候咧，大概係朝早9點嘅時候嘅。咁同埋根據我哋嘅經驗啦，9號轉10號咧，如果轉得醒嘅話咧，基本上係2個鐘頭之內嘅事。呢個係咁多年都係咁樣噶啦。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係啦，有冇留意過？係啦，係2個鐘頭之內就會發生噶啦。咁所以我哋就差唔多，應該差唔多轉嘅，應該差唔多。咁所以我哋嗰日咧就應該係記唔記得導演唔知喺咩度？記唔記得係咪我幾點 call 你開 live 啊？唔係啊，急轉10號。係啦，應該係早10分8分鐘。我就嚟啦咁樣樣，咁就即刻 ready 晒所有嘢，咁我哋就準時喺9點20分之前就開到個直播，然後9點20分天文台就改掛10號風球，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咧，其實每次10號風球嘅時候，我哋要睇咧就係橫瀾島，呢個係一定要睇嘅地方，係啦。好啦，咁我哋就經歷完7月嘅委拍啦，咁去到8月頭嘅時候咧，我哋就受到連場暴雨嘅影響啦。咁咧，我哋今年咧係掛咗5次嘅黑雨啦。咁期間咧喺8月2號去到5號咧，更加係生效咗3次嘅黑雨啊！嗰個情況係非常之罕有嘅。咁我哋嚟緊咧就會逐場黑雨啦，同大家詳細咁樣回顧翻咯喎。咁我哋首先第一場黑雨咧係出現喺7月29號嘅朝頭早嘅時分啦。當時咧有一個熱帶氣旋咧就叫竹節草喎，咁佢咧就同去引進咗一啲嘅西北風啦。咁當時南海嘅西南季候風咧就非常之活躍，咁兩者撞埋一齊咧就激發到一啲好強嘅雨區發展。咁當時咧呢場暴雨咧就一開始咧係首先影響港島嘅方面㗎。係柴灣啦、石澳等地咧都係出現過嚴重嘅水浸㗎。嗱，去到第2次黑雨啦，就係8月2號嘅時間，又係朝頭早翻工翻學嘅時間啦。咁嗰陣咧就係熱帶氣旋竹節草咧就登陸咗華東啦，並逐漸南下廣東沿岸啦。咁嗰陣咧就隨住一個大型季風槽就引進咗偏南風喺香港嘅境內抬升，誘發一啲嘅雨區產生。咁當時咧就係都係掛咗黑雨㗎。好啦，跟住落嚟同大家講下第3同第4次黑雨啦。嗱，第3次黑雨同第4次黑雨相隔嘅時間咧係好短嘅啫，得幾個鐘嘅啫。其實係第一次咧，要喺同一個嘅暴雨過程咧，2次黑雨咧係得1次嘅。嗱，第3次黑雨咧就係嗰晚嘅11點幾掛嘅，掛到去凌晨2點幾嘅。嗱，其實咧之前有一日咧，大家都我哋內部都有討論過，其實可能第2朝係會好大雨，但係我哋都唔會知道會唔會黑雨㗎嘛。
咁因為我哋睇探空數據等等呢啲資料都見到過，其實嗰個大氣條件係好有利會暴雨發生，再加上咧西南氣流嗰個強度好高，咁所以咧嗰陣時就覺得第二朝係反而係第二朝會有少少危險嘅感覺，反而就係冇諗過咧，其實個係勁到咧第一晚即係11點幾嘅時候咧已經掛到第一次嘅黑雨，咁係啦就連續掛咗2次黑雨，咁第3次黑雨嘅時候咧就係一個高空低窪啦。第3次黑雨嘅時候咧就係有個高空嘅低窪喺度嘅，係啦。係啦，有個高空低窪喺度啦，喺香港北面掠過，咁呢就變成一個好似抽吸機嘅感覺啦，就係將啲西南氣流不斷咁樣捲到去喺沿岸，跟住再抬升，咁所以咧就係第3次黑雨咧，就係影響咗香港唔同嘅地方啦。嗰陣時咧喺新界咧有唔少地方都係水浸嘅。嗱，佢話完咗2點幾落咗黑雨之後啦，佢喺內陸地方咧有更加多嘅強雨區發生啦，並且係向南移嘅。咁呢一次嘅暴雨咧，嗰個影響係最嚴重嘅。佢係一個嘅維持時間長啦、時雨量高，同埋有幾次巔峰過程嘅黑雨嚟嘅。咁嗰陣時咧都可以分享翻少少嗰陣時嘅經驗咧，再分享翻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候就係因為而家西南氣流實在太勁啦，正常跟翻我哋過往嘅經驗咧，正常如果日出之後咧會慢慢嗰啲雨區咧會推咗落海嘅啦，但係因為西南氣流實在太強勁，咁令到咧嗰啲強雨區咧就不斷纏住喺香港附近，咁所以就為我哋帶嚟咗幾次時雨量比較高嘅時段啦。嗱，最高嘅一次咧就係日出時分5、6點嘅時候咧，多區咧都係錄得過百毫米嘅雨量。嗱，去到7、8點嘅時候咧，啲雨區移到香港南面，跟住咧啲西南風又再將佢推返上嚟，咁就為我哋帶嚟第2次嘅降雨嘅巔峰過程。咁嗰時候市區都係比較受到影響啦。咁呢一次咧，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咧喺暴雨期間咧係做直播嘅。好啦，咁第4次黑雨完咗之後1個禮拜幾啦，咁我哋就迎嚟咗第5次黑雨啦。咁嗰陣咧就係8月14號嘅朝頭早嘅時分啦。咁咧嗰陣咧有一個熱帶氣旋叫做楊柳喎。咁楊柳咧佢就係一個令到香港天文台發出1號風球嘅一個風啦。咁其實咧就唔係話特別勁嘅啲風，因為佢咧喺香港東面登陸，對我哋嘅風方面嘅影響咧就唔大。咁但係咧佢就為我哋帶嚟好多嘅雨水喎。咁嗰陣咧楊柳咧就為我哋帶嚟一啲嘅西北嘅氣流啦，咁喺香港同一啲嘅西南氣流匯聚，誘發一啲強雷雨區嘅發生。咁咧，所以咧一啲嘅強雨區咧就係咁好似生仔咁樣咧喺香港附近咧係形成㗎，並一車車咁樣車過嚟香港咁度。咁所以其實咧可以見到香港嗰日咧嗰個降雨咧都唔少㗎。咁呢一場嘅暴雨咧最主要咧都係影響港島嗰邊㗎。咁我哋有同事啦，咁就係又係做戶外直播嘅。咁佢咧就去咗香港大學嗰邊咧係拍攝一啲嘅情況咯。咁見到香港大學薄扶林道嗰度咧係有水浸㗎，山道咧都係發生激流。咁同埋咧，咁第4次同第5次嘅黑雨啦，同樣咧都係令到航空服務係大受影響㗎。咁啊，由於嗰邊由於雷雨區咧係會有一啲閃電嘅影響，係對航空嘅安全係有構成威脅嘅。咁所以咧，其實喺呢2次裏面啦，譬如我自己啦，我自己係第4次黑雨咧嗰陣咧就去旅行嘅，咁但係就由於機場嗰邊咧就發出咗紅色嘅閃電警告，咁所以就被逼滯留喺機場幾個鐘，咁所以其實唔係淨係打風啊，其實落雨都係有機會影響到航班升降，同埋會對香港啦嗰個運作係會構成一啲影響嘅。咁所以總括嚟講啦，我哋喺5次嘅黑雨裏面啦，第4、第5次個影響咧係比較大一啲嘅。好啦，就係第1次嘅暴雨直播啦。咁其實咧都可以講翻嗰朝發生嘅故事俾大家聽先。嗱，前一晚11點幾掛完黑雨之後咧，咁大家都冇諗到咁快嚟第2次噶嘛。咁所以我咧喺落黑雨之前已經瞓咗覺噶啦，跟住已經瞓到好難。跟住咧去到5點幾嘅時候咧就收到 call 啦，係啦，就收到 call 啦。咁咧唔對路。應該好大鑊咁樣嘅，但係嗰陣時仲未黑雨嘅，仲係紅，係啦，仲係紅雨緊嘅。咁啊收到 call，跟住起身望，哇，好大鑊，點算咁樣？跟住我哋大概係5點搭10黑雨嘅，我記得係。跟住我哋大概係用咗幾分鐘時間就拍板，要即刻開 live。嗰陣時就 call 導演即刻起身啊，定係你本身已經起咗身啦，導演？
唔知喺入邊。你係咪起咗身㗎？你已經係。係啦，跟住就收到 call， 跟住係啦，因為我熟睡咗，跟住係啦就收到 call 咁樣，所以大家咧如果睇翻呢啲直播咧，我把聲係未瞓醒嘅，係完全未瞓醒嘅。咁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咧？就係2023年500年一遇嗰次嘅黑雨啦。咁嗰陣時就覺得大家一望出窗好大雨，大家都知。咁但係大家知道大雨嘅時候，下一個 step 大家應該要做啲乜嘢咧？咁喺呢個時候，我哋覺得不如做直播，直接去講嘅時候，直接做即場分析，直接去講下有啲咩嘅防災嘅準備係會比較有效。咁但係限制就係因為大家都知暴雨係話嚟就嚟，而且嗰個嘅時間亦都係幾時都可以發生。咁所以做暴雨直播最大嘅阻力咧，就係你唔知佢幾時會嚟，跟住你又唔係即刻預備到人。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嘅方針就係有緣就做，係啦，我喺度就做，導演喺度就做，預報組有人喺度就做，唔喺度就唔好意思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做暴雨嗰個嘅直播嗰個嘅成個流程啦。咁嗰朝咧大概係啦5點50分黑雨啦，我大概係做3個字起咗身嘅。咁你起咗身都要都未擦，已經見到唔對路啦。跟住就抽係啦，跟住就第2位預報組嘅成員就起咗身啦。跟住咧睇對路唔對路啦，我哋係要用一個最極端嘅情況去做應對。咁所以我哋就做直播。嗰陣時咧就即刻咧就係分析成場暴雨嘅成因啦，同另外一位預報組嘅成員。咁同埋咧，亦都因為我哋暴雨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唔可以好似打風咁提早幾個鐘打稿。咁因為打風好似華家沙咁樣，我哋10點半做 live， 我哋幾多點？我哋好早已經要截稿㗎啦嘛。咁但係暴雨係冇呢個咁嘅空間俾你做嘅。咁所以變咗暴雨嘅直播咧係冇稿嘅。咁冇稿嘅時候，你應該要講啲咩嘢咧？咁我哋所以咧喺呢個我哋稍後會再詳細啲講。咁但係咧我哋係準備咗一大堆類似罐頭嘅稿件啦，咁我就可以喺一啲嘅極端嘅情況可以用得着咯。咁就係成個暴雨直播嘅係啦。好，咁之後咧，我哋8月嘅連場暴雨結束咗之後咧，我哋去到9月喎。咁9月咧有一個嘅8號風球，呢個風咧就係叫塔巴。嗱，塔巴咧係一個強烈熱帶風暴級嘅風暴啦，喺香港嘅西面掠過，咁係屬於西登嘅風暴啊。咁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會形容佢係一個中強嘅8號風球。點解咧？因為我哋觀察到喺近年嘅一啲嘅8號風球裏面啦，塔巴嘅風力咧係比較強嘅一個。我哋事後覺得咧就係2017年帕卡以嚟啦，最強嘅8號風頂嘅風球咧就係塔巴啦。我哋睇睇風力分佈啊，咁其實咧香港多處咧都係吹烈風嘅風力㗎，咁尤其喺南部嘅離岸同埋高地啦，都係更加係吹暴風。而維港嘅啟德係爭少少咧，就係錄得烈風㗎啦。咁而喺8個嘅風球參考測風站當中，烈風咧係8中3，分別咧就係西貢、長洲同埋機場啦。咁而今次如果大家有印象塔巴嘅直播咧，係做咗2晚嘅，其中一晚咧就係我同 Roger喺埋同一個廠度做，呢個咧係第一次嘅嘗試嚟嘅。其實點解可以分享翻點解會有呢個咁嘅 co-anchor 嘅情況發生咧？坐埋一齊做係第一次嘅，係啦。咁咧就係因為 Roger 準備去外國讀書啦，咁嗰陣時咧都冇諗到會有華家沙，咁機緣巧合之下佢就可以嚟到直播室，咁我哋就坐埋一齊做。咁所以咧如果有睇到最後咧，我同佢咧係啦碰拳嘅，係因為嗰陣時已經覺得係啦，當住係最後一次先啦。點知咧 Roger 飛嗰一日咧就係撞正10號風球華家沙啦。咁咧佢就可以咧臨飛之前咧都可以追到一次10號風球，係啦。咁呢個佢都真係幾好彩嘅，係啦。同埋跟住喺度講少少開玩笑啦。咁但係因為 Roger 咧每次飛親嘅時候咧都10號風球，我想話蘇拉嗰陣時又係咁，所以佢一飛咧香港啲風季就會好旺㗎啦。好啦，跟住咧重頭戲啦，就係9月尾嘅華家沙。
嗱，華嘉沙咧其實都已經係又破咗幾個紀錄啦。嗱，就係第3遠嘅1號風球掛嘅時候咧，佢同香港嘅距離有成890公里咁遠。第二個咧就係戰後最遠嘅10號風球，就係佢喺香港南面大約120公里係掠過，係戰後最遠嘅。咁同其他10號風球相比咧，其他10號風球，例如之前最遠嘅山竹啊、維森特呢啲咧，都入到香港嘅100公里，即係我哋所稱嘅正面吹襲。咁所以咧，其實華嘉沙係第一個冇正面吹襲而令到天文台係要掛10號風球嘅熱帶氣旋嚟嘅。咁而10號風球亦都係維持咗10個鐘頭40分鐘，係戰後第2場嘅10號風球，係僅次於1999年約克嘅11個鐘。咁而華嘉沙吹襲之下啦，本港係多處係受到具破壞性嘅暴風至到去颶風影響啦。可以見到其實颶風嘅地點咧係比早幾年幾個10號風球都係多㗎。嗱，例如喺東北部嘅塔門啊、坪洲呢啲地方啦，喺蘇拉、韋柏同天鴿咧都係冇吹到颶風嘅。咁所以可以見到華嘉沙嗰個廣闊颶風區影響之下，香港有唔少地方都係錄得颶風。咁而市區呢啲市區亦都係吹烈風至暴風啦。新界東北部咧有啲地方個風力，例如喺大美督啦，個風力都係相當貼近颶風程度。咁而航海學校啦爭少少117，就係爭1公里咧就係達到颶風。咁但係航海學校咧個陣風都好大，去到係超過咧每小時200公里。咁嗰日咧，我哋都睇到唔同朋友留言啦，都有朋友係住喺航海學校附近話座樓係咁搖。你哋嗰日座樓有冇搖到啊？都有。有冇搖到？有冇入水啊？有。係啦。咁所以華嘉沙所帶嚟嘅影響都係比較大少少。佢個颶風嘅持續時間咧係相當之長嘅。咁即係作為預報組嘅成員啦，其實我哋見到華嘉沙會出現一啲即係咁樣嘅預測，其實我哋都係知道大鑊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早喺華嘉沙影響我哋之前咧，其實係有另一隻風。咁呢一隻風嘅名咧叫米娜。咁米娜咧其實對香港影響唔係好大。天文台淨係掛咗3號風球啦。咁其實香港風力都唔係好大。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喺米娜仲打緊風嘅時候，我哋已經非常之關注華嘉沙嗰個發展情況。點解咧？其實因為人工智能電腦模式，我哋見到圖中間呢張啦，其實佢都一早已經鎖定咗華嘉沙會以超強颱風嘅強度啦，係進入南海，並以相當高強度嘅姿態咧係逼近我哋啊。加上咧，其實可以喺呢2張嘅風場圖可以見到啦，華嘉沙電腦模式咧係預個環流係相當之廣闊啊，可以見到一啲粉紅色甚至白色嘅位置咧就係颶風，亦即係10號風球嘅一啲嘅範圍咧係相當之接近珠江口啊，同埋係連續幾日咧都係出現呢個預報啦。咁其實咧，我哋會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可以話係恐怖嘅一個情況嘅。咁所以其實係有少少類似夢迴山竹嘅一個預報。係，即係有少少似嘅，即係米娜同華嘉沙咧係有少少前後腳影響香港啦。咁但係我哋都非常之關注華嘉沙嗰個情況。咁同埋咧，我哋所以因為佢對我哋嘅威脅咧，實在係不容忽視，同埋都頗大。咁所以其實我哋已經係提前做好多嘅準備啦，同埋係成日都開直播啦，係提醒公眾同埋觀眾啦，係呢個風對我哋嘅威脅係相當之大嘅。嗱好啦，華嘉沙嘅風球概率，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其實我哋基本上係極超前部署。如果平時政府嗰啲叫超前部署，我哋啲極超前部署嘅，係米娜落咗波之後咧，我哋就即刻咧就話華嘉沙8號風球機會係極高。然後咧，我哋喺3號波掛咗之後咧，同一晚咧就評估10號風球嘅機會咧係高嘅。嗱，可以講翻背後發生過嘅故事啊，其實呢個都有少少同 Isaac 有關係嘅。華嘉沙10號風球咧，因為咧係一個好破格嘅預報嚟嘅。因為正常咧10號風球咧要去，我都講過好多次，要睇個風埋嚟嘅時候，個結構嘅些微變化，佢路徑嘅輕微波動，就會好影響到香港實際會吹幾大風，會唔會吹得起10號風球嘅風。咁所以基本上我哋過去做過10號風球預報嗰個嘅案例咧，全部都係掛咗9號風球先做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哋係3號風球，仲未掛8號風球啦。個風同香港距離仲有600幾公里嘅時候咧，我哋就預計10號風球個機會係高嘅。咁我哋嗰一日咧，其實都有好多嘅討論，係出咗9號先，我哋逐步上咧，因為我哋 skip 咗9號冇出到嘅。出咗9號先逐步上，俾住9號係高先啦。我哋第2晚再俾10，又有意見。咁另外一啲意見就係其實都已經好極端。其實基本上睇翻好似頭先咁，張嘅電腦預報其實都預計嗰個颶風同香港嘅距離好近，甚至有一啲
電腦模式都曾經預計過嗰個嘅情況係會極端嘅。咁所以最後我哋都係寧安全莫後悔，咁我哋就提早講10號風球嘅機會係高，基本上佢只要路徑唔係爭好遠，佢嘅核心結構變化唔係好大，其實基本上咧10號風球嘅機會咧都已經係非常都係高，咁所以嗰陣時就係作咗呢個嘅決定。咁我自己做直播講嗰刻咧，因為我都特登叫導演咧，就等嗰句我講咗之後先出，即係我哋畫面下面咧咪有啲字幕走馬燈嘅字幕，我都特登叫導演我講咗先出咁樣樣，我真係好緊張嗰一晚，因為真係一個唔簡單嘅預報嚟嘅，因為真係提咗咁多講係真係一嚟可能會有啲意見覺得我哋太早講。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要考慮平衡翻唔同嘅情況去再做呢個嘅決定。咁所以嗰一晚我印象都好深刻，因為我自己都諗都冇諗過3號風球啫喎，咁快又講10號風球，係完全係一個打破常規嘅案例嚟嘅。咁所以大家記住，我哋做風球預報唔係每次都可以咁超前部署嘅，我哋好多時都係要見步行步。有啲 case 例如好似在華嘉沙之前嘅米娜，我哋都係要見步行步，或者有唔同嘅情況，好似韋柏，其實去到最後我哋都係要見步行步。咁所以我哋唔可以係每一次都可以咁超前去做到每一次嘅預報嘅。好啦，因為即係華嘉沙對我哋嘅潛在威脅實在相當之大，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今次打華嘉沙呢隻風咧，我哋都好強調一樣嘢，就係防災嘅意識啊。好啦，咁其實我哋喺直播裏面都多次講到咧，我哋分咗做三個階段嘅，包括係打風之前啦，我哋會要做啲乜嘢啦；打風期間我哋要注意啲乜嘢，甚至係打風之後我哋可能要留意一啲災後嘅一啲嘅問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希望透過我哋呢啲嘅資訊發放，都可以令到大家可以保障翻自己嘅性命同埋財產安全，同埋係希望大家係有更好嘅防災意識嘅。補充翻少少，大家都知好勁㗎啦，大家都知慣10號風球㗎啦，但係要將呢樣嘢去化身為行動，咁所以我就希望呢啲嘅資訊咧係會將大家吸收到嘅資訊去化身成為行動，而去做好尤其是例如低窪啊、住得近海邊啊嘅朋友要做好預防嘅準備咯。好啦，跟住咧可以講下華嘉沙嘅直播啦。咁嗰一日咧，咁首先點解我哋會租咗個酒店啦？嗱，如果眼利嘅朋友咧，可能都會知道係嘉利酒店，係啦。咁點解會租酒店咧？其實最初呢個諗法咧，就係同山竹係有關嘅。因為咧山竹嘅時候咧，Roger 去報道嘅時候咧，佢曾經係有幾個鐘頭最大風、最惡劣、最大浪嘅情況，尤其是玻璃滿天飛嘅情況之下咧，佢係要匿入公廁嘅。喺嘉利樓下有9公廁，佢要匿入去嘅。咁匿咗入去幾個鐘頭之後，直到開始收風咧，先至有得走。咁因為事前嘅預報係一個好極端嘅情況，咁所以第一個嘅諗法就係你一定要安全先，同埋 Roger 嗰陣時都比較忙，準備要飛，咁所以希望佢喺一個安全情況之下做到個直播俾大家。咁所以嗰陣時就係啦，有呢個諗法，咁所以都去到好多謝 Hosting Speed 啦，為我哋係提供咗紅磡嘅直播室啦。咁咧同埋直播室另外一個嘅功用就係喺一個除咗頭先講啦危險情況之下有得匿之外，咁因為華嘉沙我都頭先講過，佢嘅影響時間好長，係一個長期戰嚟嘅，要喺外面好耐10幾個鐘，基本上係一個對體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咁同埋你要食住風食住啲海水，基本上係冇一個冇遮冇擋嘅情況下，尤其是紅磡係非常之食風。咁所以希望咁因為我哋係有另外一位同事啦，除咗呢個 Roger 之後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另外一位最近加入嘅同事阿 Mike 喺度啦。咁所以就佢哋兩個希望都可以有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可以去到暫避，同埋有一個可以休息嘅地點咯。咁所以我哋就有一個嘅戶外嘅直播咯嘅直播室。好，跟住落嚟，我哋再睇下華嘉沙嘅雙重岩壁啦。嗱，華嘉沙我做直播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大家有冇印象，我都開過句玩笑咧，就係話
都唔知換咗幾多次風眼，我數都數唔晒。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我曾經回應過係啦，講過呢一句啦，係答緊問題嘅時候講過呢一句。咁華嘉莎咧，其實喺橫過呢個嘅坐完巴士，即係橫過呂宋海峽之後咧，其實一直咧去到埋岸嘅時候咧，都係維持住呢個嘅雙重岩壁結構嘅。咁佢呢一張咧就合成孔徑雷達咧，就係佢嘅風場圖啦。喺嗰日嘅黃昏，9月23號黃昏掛緊暴風球時候嘅風場圖嚟嘅。嗱，可以見到咧佢嘅內岩壁咧個風力係比較大嘅，白色嘅地方咧就係代表超強颱風嘅風力啦。外岩壁都係有颶風程度嘅，咁但係咧個風力就冇咁大，係達到強颱風級嘅風力。咁而呢啲強颱風級嘅風力咧，就係延伸到去中心以外，大概係90公里嘅位置。嗱，呢張圖咧就係佢嘅風力嘅分佈啦。X 軸橫嗰條線咧就係風暴中心嘅距離同風暴中心嘅距離，由呢邊睇過去係啦。跟住打戙 Y 軸咧就係佢嘅風力啦。嗱，可以見到黑色呢條虛線咧就係颶風嘅風力，以上就係颶風嘅風力啦。嗱，可以見到佢嘅颶風區個半徑係超過85公里嘅。嗱，所以話咧其實嗰一晚其實佢點樣行埋嚟咧，點都10號風球㗎啦。只不過個問題就係佢嘅外岩壁到底行埋嚟嘅時候會有啲乜嘢變化？會取決於就會決定香港最終係會吹幾大嘅風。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佢打埋嚟之前嗰一晚咧，嗰個嘅外面嗰個岩壁，第二個岩壁咧個風力咧係較內岩壁弱嘅。嗱，但係情況有啲唔同啦。打埋嚟嘅時候，橫過香港南面水域嘅時候啦，佢嘅最強嘅風力咧，反而就延伸到去外岩壁嗰度啦。嗱，可以見到佢外岩壁咧風力係達到超強颱風級嘅風力，而佢嘅外岩壁嘅風力咧係勁過內岩壁嘅。咁但係咧佢嗰個嘅外岩壁咧係有收縮嘅跡象啦。埋到嚟嘅時候，佢最強嘅風力咧係強颱風級嘅風力咧，頭先係延伸到去中心以外大概90公里啦。但係橫過香港南面水域嘅時候咧，強颱風級嘅風力咧就係延伸到去中心以外大概70公里嘅位置，係有所收縮嘅。而佢嘅颶風區半徑咧都由頭先超過85公里咧收縮到去120公里左右。咁所以咧就令到咧颶風實際覆蓋嘅範圍咧就覆蓋唔到全香港，就係新界東北部同埋香港，主要係香港南部嘅地方。咁所以呢個都真係香港可以話係逃過大難啦，因為佢埋嚟嘅時候就係佢嘅外岩壁開始咧同內岩壁有一個融合嘅跡象啦。佢嘅外岩壁開始係向往內係收縮，咁所以咧就令到一啲好強嘅風力咧隨之咧都係向內去收縮㗎。咁就係因為華嘉莎有一個雙重岩壁嘅結構啦，咁所以佢嘅外岩壁咧係長時間咁樣影響香港㗎。我哋喺呢張雷達圖上面可以見到咧，黃色嘅圈咧就係不斷掃緊香港嘅東部同埋南部嘅地方。咁好啦，由於佢嘅外岩壁係長時間影響香港啦，咁所以其實香港好多地方咧都好長時間啦係吹好大風㗎。咁啊，譬如話喺橫瀾島，即係喺香港東南面嘅前哨站咧。颶風嗰個維持時間，颶風近海平面颶風咧係維持咗係4個鐘頭42分鐘。可以見到咧，其實呢個時間咧係都勁過唔少嘅10號風球㗎，包括係同年嘅韋柏啦、2023年嘅蘇拉同埋係2017年嘅天鴿，係僅次於山竹同埋約克㗎。咁所以其實可想而知啦，香港唔同地方都長時間受住一啲具破壞性嘅暴風至到颶風影響。咁長時間吹大風咧，可想而知個破壞係相當之大嘅。咁由於除咗佢係一個非常長時間吹一啲好破壞性嘅風之外啦，咁其實咧華嘉莎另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帶嚟咗好顯著嘅風暴潮啦，同埋一啲嘅越堤浪。咁由於華嘉莎佢本身咧係比較環流、比較廣闊嘅一隻風暴啦，咁加上咧佢嘅強度都係相當之高，所以佢咧就為咗我哋帶嚟都頗顯著嘅風暴潮。我哋可以見到咧，其實係為我哋帶嚟係大約1.5米同埋去到2米左右嘅風暴潮啊。咁至於最高水位方面啦，香港唔同地方咧都大概係升至海圖基準面以上，大約3.5米或以上左右。咁其實咧呢啲嘅數字咧都係喺咁多個襲港嘅風暴裏面咯，係排名大約係第5啊，咁係類似於2008年嘅黑格比啊。
嗱，講完潮之後咧，就同大家講下浪啦。嗱，大家最有印象咧就係、相信就係嗰個嘅月堤浪啊。嗱，嗰朝咧仲係掛緊3號風球嘅時候咧，個月堤浪已經係相當之顯著。嗱，即係風都未到就但已經起浪，即係無風都有3尺浪。就係因為其實就係華家沙嘅月堤浪啦，其實咧就係同佢嗰個嘅顯著嗰個湧浪咧都係頗有關係嘅。嗱，個風如果有睇特輯咧，都會知道佢同香港距離仲有一段距離嘅時候，咁但係因為佢嘅環流有廣闊，風勢都係猛烈，咁所以咧猛烈嘅風力咧就係將大浪咧捲起啦，形成咗一啲好大嘅大浪啦。咁呢啲大浪咧喺深水區嘅時候咧移速係會比較快嘅，咁但係移到去淺水區嘅時候咧速度就會減慢，咁慢慢咧後面啲浪咧就會追上嚟，咁慢慢就會堆積喺沿岸，咁所以咧就令到咧啲浪咧就係不斷咧係越過海堤啦，就形成呢個嘅月堤浪。嗱，可以見到杏花村啊、海怡半島啊、將軍澳海濱長廊全部都係受到呢個嘅月堤浪嘅破壞啦。嗱，其中喺將軍澳海濱長廊啦，喺當華家沙進一步靠近嘅時候，掛緊10號風球嘅時候，嗰、個嘅巨浪啦，同埋嗰個風暴潮咧係夾擊之下咧，係再次咧係受災。咁如果大家有印象，一啲嘅餐廳嘅內部啊，都係受到破壞，沿岸一啲嘅磚頭亦都係被捲起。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佢喺呢啲嘅風暴潮上面個影響咧，都係大過今年嘅韋柏啊，或者23年嘅蘇拉。好啦，講完一啲嘅回顧類之後啦，我哋分享下我哋喺同大家2年冇見啦。咁呢2年到底我哋做過啲乜嘢？有啲咩新搞作咧？嗱，我哋喺打風嘅時候咧，咁我哋嘅風球概率本身一直都有噶啦。咁但係我哋今年咧就將佢稍為改版，就將佢咧分為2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就係預測，第二個部分就係變數。咁我哋成日都話有好大變數，咁但係個變數係邊度嚟嘅咧？點樣變化咧？有幾大咧個變數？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更加明白有唔同嘅因素會影響到個風球掛定唔掛。因為風球始終唔係話掛，一係掛，一係就唔掛。咁我都要視乎好多唔同嘅因素，例如佢嘅風圈有幾大啊，佢個路徑行得有幾北啊，佢啲外圍雨帶會唔會影響到香港？呢啲全部都係好影響到個風球會唔會升上去一啲嘅重要嘅因素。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更加去理解到嗰個嘅影響到掛唔掛風球嗰個變數啦。咁我哋就喺度加咗一格嘅變數啦。咁另外我哋都有啲風暴嘅分析嘅短片啦。咁呢個咧就係通常就係每次打風之前，即係掛爆風球之前咧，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嘅短片嘅分析嘅。咁大概就係2-3分鐘。咁希望大家喺一個好短嘅時間之內就得知到最重要知道嘅預報嘅內容，係啦。咁所以呢個都幾好反應嘅，睇翻個反應都希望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嗱，另外我哋仲有呢個嘅風暴綜合影響程度啦，呢個係上年24年開始㗎啦。咁我哋就喺原先嗰個嘅影響時段基礎上面再加3個級別，就係提防、警戒同埋特別警戒。咁咧就係充分考慮大雨、風力同埋風暴潮3方面嘅共同影響咧，係作出一個好綜合嘅評估，俾大家更加係容易知道嗰個嘅影響到底係會有幾大。咁呢個就係我哋喺打風上面所做嘅全新嘅內容啦。好啦，咁講完打風，我哋又睇下暴雨喎。咁其實咧，我哋自2023年之後咧，我哋都新增咗唔少暴雨嘅內容啦。係因為其實都好大程度係因為2023年我哋有世紀大暴雨啦。咁我哋都希望係加強呢方面嘅資訊發放㗎。咁第一樣嘢啦，就係我哋有一啲嘅暴雨貼文啊。咁其實平時大家可能見到天文台話可能會掛紅黑雨或者甚至會黃雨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留意翻我哋嘅社交平台啦，我哋都會有一啲嘅貼文提下大家，我哋要留意啲乜嘢嘅。咁譬如話咧，我哋係分咗3級制啦。咁呢個係最輕微嘅一個程度啦。呢個係次等級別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最嚴重程度嘅一個。係啦，可以見到其實係都根據嗰個雨區對我哋個影響咧而去分級嘅。譬如話，你可以見到呢張雷達圖啦，都係一啲我哋會話係蛋花碎湯嗰啲咁樣嘅一啲嘅雨區。咁其實咧可能就覆蓋範圍少啲。咁我哋逐步可以見到由比較輕微嘅程度一路去到比較嚴重咧。其實嗰個我哋係根據佢嗰個雨對我哋嘅影響咧而去分級㗎。
咁而除咗係關於呢個雨降雨嘅強度，其實我哋都係希望提醒大家一啲降雨相關嘅一啲嘅惡劣嘅天氣啊。譬如話係咩咧？我哋見到有嚴重水浸啦，嗰陣係8月5號啊，嗰陣落咗好多次黑雨，咁所以其實啲渠咧都係塞晒，咁所以嗰陣咧都係有好嚴重嘅水浸，咁所以我哋都有提大家嘅。係啦，咁嚴重水浸咁樣啦，咁我哋都希望呢啲嘅資訊都係比較快少少去令到大家知道嚟緊要準備啲咩啦。咁另一樣嘢啦，我哋就有一個叫做暴雨變數預測貼文嘅一個貼文啦。咁我哋就係、譬如話，我哋留意到一啲電腦模式預料可能未來1-2日，咁嗰個降雨咧有機會係比較顯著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出一個咁樣類似嘅貼文啦，同大家講解下嚟緊呢1-2日，大家可能要帶多把遮，留意翻天氣嘅變化咁。咁其實咧，我哋就呢個貼文咧，我哋分為3個部分啦。咁第一個就係預測咧，就係睇下我哋嚟緊降雨對我哋嘅影響係乜嘢，有落幾大雨咁樣。去到第二個黃色呢個咧，咁我哋就會提防啦，就希望大家都留意翻。其實落雨唔單止係落雨，仲有其他嘅一啲嘅一啲相關嘅天氣嘅風險喺度啦。譬如話係水浸啦、山泥傾瀉啦，或者係一啲雷暴、強陣風等等。咁其實大家都係要留意呢啲㗎。咁最後咧就係紅色呢格啦，係變數啊！變數係咩意思咧？即係其實落雨同打風咧係兩碼事嚟嘅。落雨咧，佢有一個嘅變數係好大，因為雨區發展係相當之隨機。好似我哋預測一煲水，佢要滾，嗰啲氣泡喺邊度冒出嚟？其實呢啲係基本上係完全唔可能提前預測嘅一啲事情嚟㗎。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只可以盡量去話俾大家知，呢啲可能未來1-2日係比較有利一啲雨區發生喎。但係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實際會唔會落幾大雨嘅。咁其實我哋呢度變數咧就係講到我哋會譬如話一啲雨區發展嘅頻率啊等等，希望大家都了解翻其實落雨咧嗰個變數都係比打風係大好多。By the way，呢個 post 出咗之後，第2日係咪黑雨啊？係啦，28號出嘅，第2日就黑咗雨啦，係啦。咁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冬天低溫天氣啦。嗱，我哋就加咗個體感嘅預報啦。其實咧，除咗氣温之外啦，因為首先12同13度爭1度，但係已經係清涼同埋寒冷嗰個嘅分別。咁但係好老實咁講，13同12度你體感上面個分別未必真係會好大。咁所以就希望用體感去做一個預報啦，同埋亦都係加咗風寒效應，同埋嗰個嘅除咗風寒效應啦，仲有呢個乾凍濕凍之下，大家嘅體感可能會特別凍㗎嘛。咁所以都係有考慮到喺裏邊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希望除咗喺好死咕咕嘅數字氣温嘅預報上面，可以俾大家更加直觀知道，喺冬天嘅時候，喺唔同嘅情況之下，例如翻風啦、風寒效應，又或者係有夾埋啲落雨嘅時候，嗰個嘅體感會係特別凍，大家係要注意好。咁所以呢個就希望大家可以更加清楚知道嗰個體感嗰個影響。咁之後啦，我哋今年4月尾啦，就開咗個全新嘅網頁啦。嗱，呢個咧真係要同大家講36個雨量計嘅實時雨量啦。咁點解咁要宣傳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因為天文台到依家咧都係冇一個嘅好實時嘅雨量實測嘅數據咧係發放嘅。咁天文台發放咧就係雨量嘅分佈圖，又或者係將雨量啲分區，每區落咗幾多雨咁樣去分，但係冇一個好實際每一個監測站錄得幾大雨咧，其實咧都係冇一個好公開嘅發布。咁但係咧，佢天文台咧喺呢幾年咧喺Open Data 上邊咧都做咗唔少嘢啦。咁所以咧喺天文台亦都公開咗全香港36個雨量計嘅實時雨量啦。咁但係咧天文台嘅網頁咧就係冇呢個內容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可以想睇實時雨量啦，都可以去我哋網頁度睇啦。咁另外仲有唔同嘅天氣工具啦，同埋全新嘅界面啦，咁就繼續啦。同埋我哋都改咗網址。咁所以係啦，就希望大家可以有更多唔同嘅天氣資訊啦。咁同埋頭先都有張圖就係AI 嗰張嘅預報啦。咁嗰張咧我會同網頁嘅朋友去討論下幾時可以出到街㗎啦。係啦，盡量希望下年封季之前可以做到。好，好，今日係咁上咯。係，好多謝大家今日，多謝大家抽時間，多謝大家。係，跟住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啊，可以問嘅。係。好好開心見到你真人。我由17年天鴿睇到依家，真係多謝。第一個問題啦，而家極端天氣越嚟越多啦。
係啦，有華嘉莎，有委柏，之前有蘇拉，又成咁樣。你認為香港有冇充分嘅準備應對嚟緊嘅極端天氣嘅災難呢？第二個問題，你覺得今年最難忘、深刻印象天氣係乜嘢呢？應對極端天氣咧，其實都我會覺得喺兩個層面啦。第一個就係市民大眾，第二就係就係政府嘅支援啦。其實我會比較集中講市民大眾上面。我自己親身嘅感受，我會覺得大家係對呢樣嘢關心係多咗，會提前真係開始係做準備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喺成個社會喺呢幾年經過，尤其是山竹之後，對極端天氣嗰個嘅準備程度咧係高過以前，咁同埋大家可能都會開始意識到打風唔代表普通嘅一日假期。我都講過好多次係山竹嘅特輯啦，係代表可能會隨之而嚟嘅災難。咁所以市民上面，我會覺得喺市民大眾都喺呢方面咧，其實喺呢幾年咧嗰個嘅意識上面咧係高咗唔少嘅。咁而政府上面咁呢個唔使講啦，極端天氣已經超前部署。咁呢個咁做唔做到嘢，我唔評論，我亦都冇呢個資格去評論。咁所以係啦，咁呢個就咁，但係我相信政府需要去努力去繼續做好，因為未來越嚟越極端，只會越嚟越極端。咁強過山竹嘅風，暫時未嚟。咁我會形容係未嚟嘅啫，遲早一日都係會嚟嘅，勁過山竹嘅風。咁所以呢個係遲早嘅事，咁所以一定係會發生嘅時候，咁無論市民定政府定唔同嘅持份者，都係有責任去做好呢啲嘅應對啦。咁之後最深刻印象你講先。挑我嘅好啦，我講先啦。咁其實咧就因為我都係加入呢度冇耐，我應該係因為我嗰陣有其他學業嘅嘢做，其實我應該正式係24年年中先開始同大家可能幫下手咁樣。咁所以其實咧今次委柏咧，我會話係第一次打大佬，因為第一個10號風球啦體驗。咁其實係好緊張嘅一個體驗，因為咧其實委柏隻風咧係朝頭早嚟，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夜晚係其實冇瞓過嘅其實。咁所以我哋都係啦，同埋去到最後有一啲稿件都未 firm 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對我嚟講咧，我自己係一個好緊張嘅一個體驗，係咯。華嘉莎同委柏，你叫我揀一個咧，就真係比較難揀，但係我會覺得係委柏嘅，因為委柏雖然佢唔係好勁，咁但係我頭先所講啦，好多嘢去到最後一刻都唔 firm。真係要做到，真係要睇到最後一刻。10號我頭先講做完9號風球之後，就喺度等運到咁樣，好似喺度。咁所以一嚟咧，成晚係冇得瞓啦。我哋應該成天都冇瞓過㗎啦。你哋有冇瞓過？冇瞓過啦嘛？除咗要翻工嗰啲係啦，我點瞓過咧？冇得瞓嘅啦，基本上華嘉莎都冇瞓嘅。所以華嘉莎可以見到我第二朝都直播，好似成個老咗幾年咁，老咗幾年咁。雖然都就快30咁，但係變咗30零40咁，我自己睇翻都嚇親嘅。咁但係委柏另外一個深刻嘅印象就係大家係第一次，因為我哋有幾個新人咧，就係包括 Isaac 啦，就係上年或者係啦再早少少加入啦，唔係好耐。咁因為24年冇一啲好勁嘅風，咁所以25年係佢哋真係第一次去打大佬。咁而佢哋都真係表現得非常之出色啦，喺唔同嘅分工上面，導演尤其是導演真係要俾翻個 credit 佢。10號風球嘅直播，委柏10號風球消失咗，委柏10號風球嘅直播，我一話要去，佢即刻 ready 到俾我。咁而呢樣嘢係多謝你，係，但係大家俾掌聲佢先，俾掌聲佢先。真係我自己係驚喜嘅，因為真係1分1秒時間過去就過去，趕唔切就係趕唔切，因為大家都深知個風球就快轉，你真係要盡快出到就出到，咁所以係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咁所以同埋其他新加入嘅成員，亦都大家都各司其職啦，好似整緊直播嘅 Jeff 啦，整唔同嘅圖都整得越嚟越靚啦，亦都開始我自己做開嘅嘢都開始交俾佢做啦。咁所以我亦都有更多嘅空間可以做下其他嘅內容。咁所以委柏其實我自己比較深刻嘅印象，因為大家都真係見到大家嘅成長啦。咁同埋我自己個人而言咧，點解係委柏咧？就係因為我之後病咗幾日。
咁我打完風病咧都係一個傳統嚟㗎啦。其實打過嘅病過好多次㗎啦，但係咧委派嗰次係病得最勁嘅，因為首先我自己亦都衰啦，冇買定嘢食啦。跟住打完8號風球第一節嘅直播之後咧，咁我食咗少少嘢之後咧，我接近成日都冇食過嘢。跟住第2日燒到39度，我都冇同我阿媽講，阿媽唔好嬲，係啦，我燒到39度，燒到39度，跟住要吊咗幾日鹽水啦。咁所以委派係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反而華加沙咧，我會形容係打到大家都知係10號一定係掛10號風球，所以所有嘅 ready 咧，所有嘅預備工作咧都可以做得更加 smooth。華加沙嘅時候，我哋好早就預備好我哋要出啲咩內容，幾時出乜，幾時出乜，咁plan 好晒。咁所以大家華加沙比較少打死羅蟹嘅情況。OK，thank you。直播 Watcher 有問題。係 Watcher 有咩問題啊6個字，東樂有拖拍未？未請唔好回避。係我哋睇咗現場觀眾有咩問題先？即係咁講，呢幾年嗰個南海佢而家啲風暴係出現啲爆發性增強嘅情況啦，即係你覺得呢種情況會嚟緊越嚟越頻密，同埋會越嚟越多，同埋啲風係喺一個好近香港嘅岸邊形成之後，佢係當初好多就以為佢係吹去一啲廣東西部啊、海南島等地啊，之後就，但係突然出現個轉向喎，就話會吹去珠江口西面一帶啊。咁即係呢啲風嘅次數個出現佢嘅頻率會唔會越嚟越多咧？唔該。極端強度嘅熱帶氣旋咧，呢幾年就即刻好多嘅。23年有蘇拉，24年有摩羯，今年有華加莎，全部都係超過時速200公里嘅超強颱風啦。咁基本上未來一定係呢個趨勢㗎啦。反而咧整體個數量，整體喺西北太平洋風暴嘅數量可能會減少，但係每一個風嗰個強度可能有機會越嚟越高。咁呢個係的確係會發生㗎啦。咁你至於話到佢哋嘅路徑，咁路徑咧就一定係有隨機性㗎啦。會唔會突然之間行得比較北少少？咁呢個當然係同佢急劇增強係有少少關係啦，因為佢嘅結構有少少嘅些微嘅變化，都可能會影響到佢嘅路徑。咁所以呢個係啦，都係會可能係會有影響。例如你應該係記得就係20年嘅海高斯啦，亦都係原本個路徑好西，咁但係咧就越行越北，咁就吹咗埋嚟珠江口。咁都同一開始預報佢嘅強度都或者可能係有少少關係。呢方面我都未睇得好清楚，咁但係可能都係會有呢樣嘅情況。同埋咧關於預報嗰方面咧，因為其實咧我哋近年都係呢1-2年咧都睇多咗人工智能嗰個預報啊，因為咧其實以往傳統電腦模式嗰個路徑預測都係可能人工智能啲係稍勝啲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睇下可能我哋拭目以待啦，睇下會唔會可以人工智能幫到我哋係預測得更加精準。基本上已經好準嘅啦，基本上都唔會點條衰路俾我哋行嘅啦。呢啲人工智能係啦，好，仲冇其他嘅問題，我哋好。可唔可以解釋一下眼場置換嗰個嘅過程？嗱，呢個咧特輯你要睇特輯啦，俾睇特輯啊！特輯我有講噶啦，有睇特輯啊！嗱，一般嚟講，成熟嘅熱帶氣旋咧，都係會有機會出現一個眼壁置換嘅過程嘅。我哋開翻眼壁置換個版，可能我會容易啲講。咁咧有時呢啲比較強嘅風暴咧，都比較容易咧，就係行下咧，佢外面嗰個雨帶咧就會增強，咁咧就係慢慢咧向內咁樣咧去取代佢原本嗰個嘅眼壁。嗱，眼壁呢一個圈我哋叫做眼壁啦。咁咧有時咧成熟嘅熱帶氣旋咧有機會咧喺佢嘅外圍咧就發展出一個比較強嘅雨帶，就慢慢捲咗入去咧，就會慢慢咧就吞併咗原本嘅眼壁。咁但係咧都有幾個 pattern 嘅，有時咧就可以好順利咁樣取代原本嗰個眼壁啦。嗱，有時咧但係兩個眼壁都好勁，兩個眼壁喺度爭飯食，咁亦都係有呢個情況嘅。咁亦都有啲情況咧就好 smooth 咁樣就已經去取代到，亦都有啲情況好似華加莎咁樣一直都係 keep 住內外眼壁兩個形態嘅情況，亦都係有嘅。咁但係背後嗰個嘅機制咧，其實依家都仲係要研究，因為嗰個物理好複雜，個物理機制好複雜。我自己
某特物理係啦，咁所以我都搞。咁但係咧係真係牽涉到啲好複雜嘅物理機制喺度。依家咧仍然都係個研究嗰個階段。咁同埋每個風形成咗嗰個眼壁置換咧，亦都係有唔同嘅情況。好似山竹嗰個嘅眼壁置換咧，其實就係好大程度就係因為呂宋嗰個地形撞咗山之後咧，佢外圍嗰條雨帶係比較勁，但係佢裏面嗰個眼壁咧。嗰個嘅風力咧就係冇咁勁，咁所以就令到香港就食到最強個風力。咁但係反而咧，蘇拉同埋華加沙咧就係佢縮個眼壁，咁所以佢最勁嗰個部分咧，去到最接近嘅時候咧就冇影響到我哋啦。好，頭先講。華加沙係逃過大難咁樣，但係如果你覺得佢真係個眼壁冇收縮，真係最壞嘅情況嗰陣時，你覺得會唔會係真係勁過山竹或者溫帶嗰啲？或者換句話講，你覺得真係會有幾大鑊咧？你覺得真係會？好啊，可以講呢個，我想講少少先。呢個咧，如果有睇直播咧，都會見到我嗰幾晚咧都黑晒面咁樣，都講得好清楚。最壞嘅情況係會同1962年嘅溫帶 blah blah 講咗呢幾句嘢嘅。咁的確，我哋當時評估，如果佢唔縮嘅話，keep 住呢個咁強嘅姿態嚟講嘅話咧，係會勁過山竹嘅。最少亦都唔係應該係話山竹起跳，即係起碼同山竹差唔多，跟住可以再上。咁呢個就係我哋當初嘅評估嚟嘅。我都差唔多。哦 OK。係，我哋問多最後一條問題。係，等先，好，一陣。咁就我係由山竹嗰個特輯係開始認識到你個嗰個Magmon啦。咁就想問下，因為其實政府最近佢係有推出過嗰個極端情況嘅，咁而目前唯一一次用到嗰個咧就係、即係世紀黑雨啦。咁就如果日後一個熱帶氣旋，如果萬一真係直襲而導致到真係落咗波之後出現極端情況嘅，咁呢個情況出現嘅話咧，咁會唔會都會去即係有啲咩特測啊，或者係咩提示去警告即係去提翻公眾對於呢個風實際上影響同埋個後續上個應對措施咧？好，唔該晒。我哋頭先都有提過啦，其實好似華加沙咧，我哋因為當咗最壞嘅情況去做，咁所以咧喺華加沙嘅時候咧，我哋都已經咧係打之前打緊嚟嘅時候，同埋個風走咗之後，我哋有啲咩要做咧，其實已經係列晒俾大家㗎啦。因為我哋嗰陣時覺得最壞嘅情況就係極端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唔同嘅階段之下咧，大家應該要做啲乜嘢，唔係淨係知道好大風就算，咁所以都係有分咗大家要注意嘅事項，咁所以未來有呢個情況，我哋都會跟翻基本上我哋做預報咧，好多情況都係諗下最壞嘅情況係點樣樣，去同大家去做預報啦。咁所以尤其是呢啲咁極端嘅情況之下，咁我哋都係會跟翻嗰個最壞嘅情況去做一個嘅預報工作咯。好，夠鐘啦，好，咁今日之後有問題可以個別嚟問，之後係啦，我哋影張相好 OK。